喂，寶貝，我喺屯門公路塞車啊！吓？咁你預計幾時會到啊？唔知啊，正常嘅話，我搭呢班車1個鐘頭就會到機場噶啦。但係而家7點半咯，你喺邊啊？而家去緊屯門赤鱲角隧道轉車站，但仲未到啊。你覺得你8點到唔到機場啊？我估唔得啦，仲塞緊車啊！咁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啦，我驚你寄唔到行李咋。咁我都唔想噶嘛，我冇遇過會塞車噶。我唔識講啊，我到啦。好，我幫你問下地勤，最遲我幾點到啦？好啊。我唔想第一次同你去旅行就出咩問題啊。我都唔想噶，但我而家冇咩好做啊，我最快都要多1個鐘頭先到啊。唉，我果然應該同你一齊嚟啊！我而家真係覺得你寄唔到行李啦。咁你可以問下地勤，如果我要將行李寄存喺機場嘅話，喺偵查中不知不覺就到咗機場，成功寄到行李同登機，希望接下落嚟嘅行程都順利啦。今次我哋選擇嘅酒店係位於淺草雷門嘅 APA 酒店。呢間酒店基本上遍佈日本，有超過400間分店，淨係計淺草呢都已經有8間分店啦。我哋就隨便揀咗一間近車站嘅分店。酒店都有部 lift，所以人多嘅時候呢都幾唔方便。間房格局都幾細，基本上轉一圈呢就睇完啦。但係設施呢就幾齊全。呢個房呢，直望就會見到梳妝台，有好大塊鏡，非常方便化妝。隔籬呢就係一張 queen size 嘅雙人床，床尾對住一部大電視。呢部電視呢，除咗可以見到正常節目，仲可以顯示到房間資料，例如 WiFi 密碼、check out 時間等等，都幾方便，唔使特登打電話去前台。門口右手邊就係廁所，有浴缸，但係呢長度就偏短，生得高嘅人呢就要屈膝先可以坐得入去，唔太舒服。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已經好肚餓啦，所以就去到酒店附近一間拉麵店呢食一個拉麵。感嘆一下，日本真係好難揾到一啲唔好食嘅餐點。就算呢，我哋隨便揾一間拉麵店都非常之唔錯，湯頭濃郁，麵條好 Q 彈，好食冇伏。去到日本呢，一定要食甜品啦，所以呢，食完拉麵就去咗食無印嘅杯裝雪糕。唔知呢個口味香港有冇賣？食落去呢，的確有一陣酒粕味，即係好似一種發酵嘅味道，未必每個人都中意嘅。有興趣嘅觀眾呢，都可以去試下。返到酒店之前呢，仲去咗當期買番薯，口感軟糯，超甜超好食，口感同香港嘅當期番薯唔一樣，而且價錢平好多，可以試一試嘅。第一日嘅旅程就圓滿結束啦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等下一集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